好，我打開 CapCut，打開 CapCut 之後咧，我哋沿用翻上一次咧，嗰個將兩條片放埋一齊，跟住然後將佢重疊咗嗰個重疊功能之後嗰個，我 call 翻出嚟先，係啦。嗱咁咧，其實條片咧就兩條都已經放咗喺度啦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就 highlight 翻第一條先，咁 highlight 第一條之後，我跟住就去揾翻嗰個嘅重疊功能出嚟。就係下邊呢個啦，就係重疊呢個重疊盤轉，好啦，轉咗落嚟。咁我首先咧就將嗰個聲音刪除咗先，呢個第一件事，因為避免嗰啲聲喺度嘈。第二咧就係第二條呢條片咧，要呢啲聲點樣先可以改咧？就係咁樣撳個音量。嗱，咁啊將佢撥咗落去最細呢個度咧，咁先至得㗎，佢先至會冇聲嘅。因為你兩條片咧，其實咧上下咧都有聲帶噶嘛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做另一個動作啦，就係要喺個片度咧，喺而家我 highlight 第二條片嘅下邊底下嗰個，咁我咧就走去揾一個嘅指令，咁呢一個指令咧就喺度啦，喺度嚟就叫做遮罩轉場，冇錯，遮罩轉場，咁我咧就撳一撳佢。咁撳一撳佢之後咧，咁我就睇翻咧有幾個選項啦。咁我揀由右邊數過嚟第二個嗰個圓形。好啦，咁咧佢咧就有一個叫調，佢又就話咧你可以調整嘅喎。咁我調整之前咧，我先喺上面嗰段片度已經出咗個圓圈出嚟啦。咁我可以咧係將佢校翻張成個頭嗰度先。咁然後跟住我揾兩個手指去放咧，可以放翻大嘅，佢可以係啦，冇錯啦。而家放大咗，我將佢個頭同埋個頸啊，同埋個肩膊咧。都可以係做咗出嚟，圈住佢咁樣。好啦，然後跟住我撳一撳呢個調整。咁調整嗰度咧，就其實基本上其他乜都唔使做啊。你只係需要喺撳一撳選擇羽毛。羽毛咧，我哋大概係俾，譬如我哋俾20先啦，係啦，俾20。咁就主要就係都等個邊緣咧朦同埋清晰嗰度咧，能夠夾得好啲嘅，順滑啲啫嚇。咁調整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撳一撳數字20上面有個位嗰度，嗰個向下個箭嘴嗰個位咧，撳一撳佢。好啦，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就撳一撳右下角底邊嗰個 tick 好，係咯 tick 好。OK，嗱咁我哋咧就而家咧就做咗第一個啦。咁我哋跟住咧就揾手咧撳一撳，就撳頂嗰條片先，係啦，揀頂嗰條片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落去下邊。底下啱啱已見到啦，有一個叫特效嘅喺度，已經喺度。咁我哋咧就撳一撳，揀呢個特效。嗱，揀呢個特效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其實就有個出咗嚟嘅，喺左邊嗰邊咧，第一個咧叫影片特效，我哋撳入去，揀影片特效。嗱，影片特效咧裏邊咧就有好多個類別啦。咁而家佢咧默認出嚟咧就係叫熱門，咁我哋唔好理佢啦，我哋就用手指咧輕輕將個特效向上撥。咁我哋咧就想揾一個特效，咁嗰個特效咧就係叫做模糊。咁我哋而家見到似乎第二行右手邊第二格嗰個就係模糊啦。咁我咧就揾手指輕輕掂一掂個模糊先。哦，嗱，咁已經即刻睇到咧，就係喺個片上面嗰段片咧，就係我正話圈住嗰個位咧。嗰個人嘅頭同埋個頸嘅頭嗰個位置，膊頭位咧就好清楚，已經出咗嚟，係啦。咁周邊嗰啲就蒙咗嘅。咁我將嗰個模糊嗰度咧係有一啲嘅調整嘅嚟嘅。咁我哋睇睇我哋撳一撳佢。好啦，下邊咧呢個調整咧就原來得一半嘅。咁你想話咧模糊啲或者點樣啲？嗱，如果我哋較低啲嘅話咧，睇下點先。真係會清啲嘅喎。但係如果你再拉高啲嘅數字咧，嗱，咁佢係模糊多好多嘅，係啦。咁譬如假設你覺得唔夠，你將佢拉到盡去到100，係啦，拉完100之後，我哋就喺對上嗰個位度咧有個向下嘅箭嘴咧，我哋撳一撳佢。好啦，然後記住喺中間嗰有個剔號，我哋要揀翻個剔號先，撳翻剔號，係啦，剔咗出嚟出翻嚟。嗱，咁而家我哋試下咧就播啦。你見到咧就頭先我個畫住個圓圈個位嗰啲地方咧，就整個人咧個頭像都清清楚楚，個膊頭啊個頸咧都好清楚。
但係反而佢周圍嗰啲地方咧就模糊晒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遮罩轉牆其中一個功能，係主體清楚，周邊係模糊嘅，係啦。嗱，咁咧就今日暫時咧就係介紹到呢一度先啦。